老友記，有啲嘢你以為係分享，其實係喺度放血，係親手喺你個能量庫嗰度鑽窿。你辛辛苦苦儲咗成世人嘅福氣，可能就係因為你飲茶時嘅一句無心快語，就咁樣漏到渣都冇得剩。你話我危言聳聽，等你聽完我呢番由血淚教訓同幾十年實證觀察凝聚而成嘅分析，你就會明白點解有啲老人家越老越安樂，好似浸喺蜜糖度咁，有啲就越老越潦倒，晚年凄涼。個終極分別就喺呢把口度。我18歲嗰年考入香港中文大學哲學，係原本以為人生會係一條康莊大道，點知20歲一場大病奪去咗我雙腿嘅活動能力，從此同輪椅結下不解之緣。你以為我會怨天尤人？我冇，我反而多謝呢個經歷，因為佢逼我由一個追逐外在世界嘅年輕人變成一個向內探索生命真相嘅修行者。我坐喺呢張輪椅上面，由南到北，由東到西，代表香港參加大英國協傷殘運動會，遊歷全球400幾個城市，喺大學課室教過書，喺電台咪前同聽眾談心，喺報章專欄爬格子見過嘅人，經歷過嘅事比我讀過嘅書仲要多。我可以好肯定咁同你講，人老咗最貴重嘅資產，唔係你銀行戶口嗰幾個零，唔係你有幾多層樓收租，唔係你啲仔女有幾叻，而係你個能量場。呢個能量場係你用咗幾十年時間，透過你嘅經歷、你嘅智慧、你嘅德行，一啖一啖慢慢凝聚翻嚟嘅，係一道保護你晚年平安嘅金鐘罩。但係呢道金鐘罩係有裂縫嘅，而最大嗰條裂縫就係你把口。你千祈唔好以為同啲老友記傾下偈、訴下苦係一種情緒宣洩，無傷大雅。我話你知，由易經嘅陰陽學說到現代心理學嘅能量理論，都指出同一個真相。每一句說話都係一種能量嘅流動，一種震動頻率嘅傳送。你講開心嘅嘢，係散發正能量，好似陽光咁照耀身邊嘅人。但你講埋呢啲涉及你核心命脈嘅秘密，就係將你最寶貴嘅生命能量向外泄露。呢個唔係分享，呢個係泄氣，係倒水，係將你積咗一世嘅福報親手送俾人，仲要倒貼埋利息。你喺度割肉餵鷹，隻鷹食飽咗，仲要多謝都冇句。今日我就要同你揭開呢3樣到死，嗰日都要帶埋入棺材嘅秘密。呢3樣嘢一旦從你張嘴度流咗出去，你嘅人生好可能就開始走下坡，唔係慢慢線，而係直插谷底。你可以當我係怪力亂神，嗤之以鼻，但係當你睇完我呢條片，你再回望下你身邊嘅人同事，你就會發覺我所講嘅每一個字都係你親眼見過、親身感受過嘅現實，只係你以前冇咁樣諗過啫。第一樣死都要守住嘅秘密就係你嘅經濟底牌。乜嘢叫經濟底牌？好簡單，就係你個荷包有幾深，你嘅退休金有幾多，你每個月收幾多租，你嗰啲股票基金值幾多錢，你嘅仔女每個月俾幾多家用你，甚至係你收埋咗幾多私己錢喺床下底個鐵罐度。總之一切同你實際財政狀況有關嘅數字都係你嘅經濟底牌。點解呢樣嘢死都唔講得？你以為講咗出嚟，人哋會羨慕你，會替你高興，會讚你理財有方？如果你咁樣諗，你就太天真，天真到有啲蠢。我話俾你知一個關於人性嘅真相，呢個真相好殘酷，但你好難喺其他地方聽得到，因為冇人會咁坦白。大部分人對於身邊嘅人嘅發達係好難真心感到高興嘅，尤其係同年紀同階層嘅老友記。心理學上有個概念叫相對剝奪感，就係話人嘅滿足感唔係嚟自你擁有幾多，而係嚟自同你身邊嘅人比較之下，你係咪好過佢？你試下諗下，
如果你同個老友飲茶，你話俾佢聽，你層樓啱啱升咗值，賺咗幾百萬，而你個老友就啱啱俾佢個仔啃老，蝕晒啲棺材本，你估佢心入面會點諗？佢表面上可能會話：哇，你好叻喎，真係好命。但係個心可能已經喺度咆哮你條友仔，憑乜嘢咁好命？我同你咁多年朋友，你一鋪就贏晒，我就要捱窮。呢種知道心係一種非常之巨大嘅負能量，佢好似一支浸咗毒嘅箭，係會射穿你個氣場嘅錢。唔單止係物質，仲係一種勢。喺易經同風水嘅角度，財富嘅能量屬金，金需要藏，需要靜，先至可以生水滋養你成個命格。古語有云：財不露白，白銀白銀，一露就會化為烏有。你嘅財富，當佢係一個秘密，佢就會形成一種內收嘅氣場，好似一個堅固嘅保險庫，幫你守住你嘅財位。但係當你一講咗出嚟，將呢個秘密公開，你就等於將呢個保險庫嘅門打開，將啲股氣釋放咗出嚟，俾晒啲賊人睇到你裏面有幾多金銀珠寶，你嘅財富就會成為人哋茶餘飯後嘅話題，成為人哋算計你嘅工具。呢個時候你嘅財位就散咗，財神爺都救你唔到，個個都嚟揾你借錢。你借唔借？借咗你預咗凍過水，唔借你就多咗個敵人，個個都嚟揾你投資，介紹埋啲古靈精怪嘅項目。你投唔投？投咗分分鐘連棺材本都蝕埋，甚至有啲立心不良嘅人就會開始度橋，點樣可以喺你身上撈到好處，扮可憐呃你錢，或者同你啲仔女扯上關係，搞到你家無寧日。財神爺最怕嘈，最怕你晒命，你一晒佢就覺得你呢個人太浮躁，守唔住財，就會慢慢離你而去，去揾嗰啲默默耕耘唔聲嘅人。歷史上嗰啲富豪因為晒命而招致殺身之禍嘅例子仲少咩？西晉嘅石崇富、可敵國同人鬥富，將珊瑚樹打出嚟晒，最後全家被殺，財散人亡。清朝嘅和珅貪污得嚟嘅財富，富甲天下，嘉興一上場就抄佢家。和珅跌倒，嘉興撤保，呢啲咪就係露財嘢嘅禍。你以為你只係同三兩老友講吓，好小事，你唔知道佢返到屋企會唔會同佢個仔講：阿仔啊，原來隔離陳伯有咁多錢㗎，你諗下辦法親近下佢啦。禍根就係咁樣種落嚟。我哋呢班老友記活咗幾十年，乜嘢風浪未見過，最難測嘅就係人心。你今日嘅一句無心快語，可能就係他日人家埋沒良心對待你嘅根源。你有冇發覺嗰啲真正嘅有錢人通常都好低調，佢哋深明呢個道理。你睇下香港嗰班真正嘅大媽沙，邊個會周街同人講自己有幾多身家？佢哋唔單止唔講，仲會特登着得好樸素，食得好簡單。反而嗰啲半桶水嘅，先至會成日將自己有幾多錢掛喺嘴邊，驚死人唔知佢有錢。咁所以當有人問你：喂，你每個月退休金幾多啊？你仔女俾幾多家用你啊？你層樓而家值幾多錢啊？你一係就笑而不語，一係就話：唉，夠食夠使啦，普普通通啦，仲要交稅，邊有你咁風光？呢啲唔係虛偽，呢啲係智慧，係保護緊你自己嘅能量場，係一種自我防衛嘅機制。千祈唔好為咗一時嘅面子或者一時口快，就將自己嘅經濟底牌揭晒俾人睇，因為你永遠唔會知道聽完你呢番說話嘅人，佢心入面究竟喺度盤算緊啲乜嘢？你話呢個秘密係咪死都要守住？講完錢，呢個係身外之物，可能你覺得都仲未入肉。咁我而家同你講第二樣，呢樣嘢係直插你心臟，比針吉更痛，比刀割更深嘅，就係你仔女嘅過錯同埋你家庭嘅不和。呢一樣係最多老友記中招嘅陷阱，亦都係將自己嘅晚年幸福
一手摧毀嘅最強武器。老友記聚會好多時候都會變咗訴苦大會，好似鬥慘比賽咁。你埋怨你個仔唔生性，成日掛住打機，40歲人仲喺度啃老，佢就呻佢個新抱有幾咁難服侍，好似皇帝個女咁，洗個碗都黑面。你又話你個女嫁咗就等於無咗，成年都唔返嚟，食餐飯電話都冇過。你講到七情上面聲淚俱下，好似全世界最慘嗰個就係你咁。你以為你揾到知音人，有人明白你嘅痛苦，可以抱團取暖，但係我好坦白同你講，絕大部分嘅情況之下，人哋心入面唔係咁諗嘅。你喺度喊苦喊忽，人哋分分鐘喺度攞景，喺度睇你嘅笑話，心入面暗爽。好彩我個仔冇佢嗰個咁衰，原來我都唔係最慘。嗰個呢個世界，除咗你自己，冇人有興趣真正分擔你嘅不幸，尤其係家事。家事係最私密嘅瘡疤，你揭開俾人睇，人哋只會覺得核突，唔會覺得你慘。呢個仲未係最可怕嘅，最可怕嘅係從因果同能量嘅角度去睇。仔女係你嘅根，係你血脈嘅延續，係你生命能量嘅一個最重要嘅分支。你成日對住外人數臭你啲仔女，話佢哋呢樣唔好，嗰樣唔掂，不孝無用廢青。你講嘅每一句負面說話都係一個好強烈嘅詛咒，而你詛咒緊嘅對象唔單止係你嘅仔女，仲係你自己條根。你試諗下，你用把口不停咁向你條根淋毒藥，施肥落啲化骨散度，你話你棵老樹點會唔出問題？你條根一爛，你嘅晚年又點會好過你嘅健康？你嘅運氣全部都會受到牽連，家衰口不停。呢句說話係有道理嘅。喺心理學上，呢個現象叫做自我實現嘅預言。你不斷對外宣揚你嘅仔冇出息，佢聽到或者感應到，佢就會潛移默化咁覺得，既然阿爸阿媽都咁樣睇我，我就做俾你哋睇。真係做個冇出息嘅人，你親手將你最愛嘅人推落深淵，仲要覺得自己係受害者，你嘅抱怨解決唔到任何問題，反而會令到家庭嘅磁場變得更加混亂。你啲仔女佢哋係會感應到嘅，就算佢哋無親耳聽到，但係嗰種由你散發出嚟嘅怨氣、失望、嫌棄，會形成一道冰冷嘅牆，令到佢哋更加想遠離你，形成一個惡性循環。你越講佢越疏遠，佢越疏遠，你就越講，最後你嘅家就散咗。而且你將家醜外揚，外人就會睇唔起你，由心入面輕蔑你。佢哋會覺得你連自己嘅屋企都搞唔掂，你仲有咩說服力？佢哋會喺你背後話呢個老嘢後生嗰陣一定都唔係咩好人，冇修養先會教出咁嘅仔女抵佢。有今日你嘅尊嚴，你嘅地位，你成世人建立嘅形象，就咁樣俾你自己一把口全部毀滅晒，渣都冇得成。家醜一定要內化，呢個唔係叫你死忍做個委屈嘅老人家，而係叫你用智慧去轉化仔女，有佢哋自己嘅人生功課，有佢哋自己嘅因果要負責。你冇能力，更加冇必要將佢哋嘅過錯攬喺自己身上，然後周圍同人講，將個炸彈拋嚟拋去。你唯一可以做嘅就係修好你自己，用你平靜嘅能量場去影響佢哋，用祝福取代詛咒，而唔係用你嘅口去宣揚佢哋。你守住呢個口業，就係守住你家庭嘅運勢，守住你自己嘅根，就係對你晚年最大嘅慈悲。如果你覺得我講到呢度已經令你心有戚戚焉，背脊有啲涼意，你唔好急住走。因為第三個秘密係最玄妙、最隱秘，都係最多人日日犯緊而不自知嘅。而且我會教你點樣去應對嗰啲八卦嘅老友記，全身而退。如果你唔想你嘅晚年福報就咁流失，你一定要關注我呢個頻道，我哋一齊修行晚年嘅智慧。
而家同你講第三樣秘密，呢個秘密好多人日日都犯緊，但係完全唔知道，原來自己嘅好運就係咁樣俾自己親手送走，仲要以為自己做緊好事。呢個秘密就係你嘅善行同埋你嘅大計，即係你嗰啲仲未實現嘅好事。你可能有過咁樣嘅經驗，你發自內心做咗一件好事，或者你準備緊一個好宏大嘅計劃，例如你打算下個月同老伴去一個夢寐以求嘅地方旅行，睇北極光。你落咗好大決心去做義工，定期去探訪獨居長者。你捐咗一筆為數不少嘅錢去幫人，唔係為咗扣稅嗰種，係真心想幫。甚至係你開始一個新嘅養生計劃，決心要搞好自己身體，戒煙戒酒。你好興奮，內心充滿喜悅。你覺得呢啲係好事，係善行，係一種正向嘅能量，值得同人分享。於是你喺下一次嘅聚會入面，就忍唔住同啲老友記講咗出嚟，將呢個心入面嘅秘密花園開放俾人參觀。你以為會得到祝福，會得到讚賞，會激勵到人，點知道就係由你講出嚟嗰一刻開始，件事就好似中咗降頭咁，無疾而終。嗰個旅行臨時去唔成份善心，最後不了了之。甚至你個養生大計做下都冇咗回事，打回原形。你個心當堂沉咗落嚟，覺得好心淡。點解會咁樣？呢個唔係迷信，呢個係一個好深邃嘅宇宙法則。我喺度鑽研易經幾十年，我可以好肯定咁同你講，剛易經開篇第一卦乾卦第一爻就係潛龍勿用。潛龍就係一條匿埋喺深淵入面嘅龍，佢仲未係時候飛天，所以要勿用，即係唔好顯露，唔好有行動。你嗰啲仲未實現嘅願望，仲未完成嘅善行，就好似呢條潛龍，佢仲喺度孕育緊佢嘅能量，係內修嘅，係好純粹、好精純嘅。呢個時候最重要嘅就係保住呢度真氣，等佢慢慢凝聚，好似十月懷胎咁，時機一到，佢就會一飛沖天，震驚天下。但係當你一把口將佢講咗出嚟，你就等於將呢條潛龍強行由個深淵度扯咗上嚟，暴露喺空氣之中。你泄咗佢度真氣，佢就即刻虛脫，飛唔起。用現代啲嘅講法，你將呢件事嘅勢提早釋放咗，成個計劃就泄咗氣，再都谷唔翻起。好事未成，講咗出嚟就係泄氣。呢個氣係支持你完成呢件事嘅原始動力，好似火箭升空嘅燃料。你喺心理學嘅角度都可以揾到印證。你有冇聽過一個現象叫社會現實效應？心理學家做過好多實驗。當你將一個目標話俾人知，其他人對你嘅認同同讚賞，會令到你個大腦產生一種錯覺，以為呢件事已經完成咗一部分，你嘅滿足感已經得到咗，於是乎你嘅行動力就會不知不覺間降低咗。你個腦話俾你知，夠啦，我已經得到我想要嘅認同，可以唔使咁搏命啦。你原本儲起嗰股要排除萬難嘅能量，就咁樣喺人哋嘅掌聲同虛偽嘅讚美之中煙消雲散。呢個時候嘅掌聲係最毒嘅迷藥，但呢個仲未係最可怕嘅。最可怕嘅係人哋嘅念力。我哋成日講心想事成，心念係有力量嘅，呢個已經係量子物理學都開始探討嘅領域。你將你嘅大計講咗出嚟，在場嘅人佢哋表面笑騎騎，但係你點知佢哋心入面嗰個念頭係乜嘢？可能有人口講祝福，心入面就諗你憑乜嘢咁好彩？我唔信你做得成。或者有人會擔心你做咗呢件事會唔會叻過我，會唔會顯得我無用？呢啲夾雜住嫉妒、懷疑、恐懼、見不得人好嘅念力，就會形成一種能量上嘅干擾，好似一道道無形嘅絲線纏住你嗰個仲未成熟嘅願望，將佢勒死喺搖籃之中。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講嘅泄露天機。你嘅計劃
你嘅善行本身就係你命運藍圖嘅一部分，係一個天機，係宇宙送俾你嘅禮物。你過早將佢曝光，將個包裝紙拆晒，就會令到呢個天機產生不可預測嘅變量。嗰份禮物隨時會被收回。我再用我哋而家身處嘅大環境去解構呢件事。大家成日講九運離火，呢個係一個為期20年嘅大運。由2024年開始，我哋已經置身其中。離火嘅特性係乜嘢？係虛，係火性炎上，係好容易令人浮躁，令人熱衷於表現自己，追逐虛名。你睇下而家呢個世代，個個都爭住表現自己，個個都要做網紅，乜嘢都喺網上分享，食個飯都要打卡，做少少善事就要影相放上網。呢個就係離火運帶嚟嘅集體表徵，成個社會好似發咗高燒咁。但係你識得易經，你就知道陰陽係並存嘅，有陽就有陰，有動就有靜。喺一個咁虛咁浮誇，咁多人喺度晒嘅大環境之下，真正嘅智者會選擇行相反嘅路。當人人都喺度將自己嘅能量向外投射，燒到盡嘅時候，收就變成咗最珍貴、最能夠保護能量嘅方式。呢個就係人棄我取，虛實之間，你要識得揀企喺實嗰一邊。你嘅秘密，你嘅願望就係你嘅實，係你安身立命嘅根本。將佢收埋埋，好似將一粒鑽石收喺擁抱盒入面，就係同而家呢個浮華嘅九運做一個對沖，做一個反向操作。你唔單止唔會被呢個社會嘅集體躁狂症漩渦捲入去，仲可以好穩陣咁守住自己嘅核心能量，等佢慢慢壯大，成為一股清流。你諗下，呢個同我哋做價值投資嘅理念係一脈相承，絕無二致。真正嘅投資高手股神巴菲特，佢鎖定咗一隻潛力股，佢會唔會敲鑼打鼓同人講？梗係唔會啦，佢會靜靜雞咁收集越少人知越好，悶聲發大財，等到佢升到癲咗，升咗10倍，人哋先至如夢初醒，後悔莫及你嘅人生。你嘅善行，你嘅大計就好似呢隻潛力股，你需要嘅係低位吸納，長線持有，默默耕耘，而唔係喺起步階段就引嚟一大堆短線炒家，搞亂你個陣腳，推高你嘅成本。你做一件好事，嗰個天自然會幫你記賬。呢啲就係你積落嘅功德，係你嘅福報存折，係宇宙銀行嘅存款。你唔需要攞出嚟俾人睇，人哋嘅讚美一啲價值都冇，反而會即刻扣減你福報存折入面嘅餘額，即刻由定期變活期，隨時俾人提走呢個概念。同經濟學入面由著名經濟學家范勃倫提出嘅炫耀性消費一樣，你以為係展示實力，話俾人知你係有錢人，其實係消耗資源，係極度低效率嘅行為。你將未成熟嘅善行同大計講出嚟，就係一種最蝕底、最戇居嘅炫耀性消費。你消耗嘅唔係錢，而係你更加寶貴、更加有限嘅福氣。你嗰啲打算，你嗰啲善舉，喺佢哋未變成事實之前，最好將佢哋收埋喺你最深深處，連條罅隙都唔好透露。所以你話俾我聽，呢個秘密係咪更加要死守？你嗰啲善行，你嗰啲未出世嘅大計，最好將佢哋收埋喺心底最深嘅保險庫。呢個世界好多人就係因為忍唔住一時嘅興奮，將好事講早咗，結果就係臨門一腳踏空。呢世人就係咁樣折墮咗唔知幾多福氣。我岑日飛活咗咁耐，見盡人生百態，我可以好負責任咁同你講，好運一定要收埋，佢先會越滾越大，就好似一個雪球咁。你必須要喺一個冇人打擾嘅角落，冇風吹雨打，佢先至會慢慢成形，最後變成一個巨大嘅能量體。咁你可能會問，喂，岑佬，我哋活喺呢個社會，成日都要同人交往，遇到啲老友記係都要問長問短，
有啲仲要係出於好意同關心。如果我乜都唔講，好似好不近人情，好冇禮貌咁會得罪人，咁點算呢？呢個就係學問啦。你要做一個有深度有智慧嘅老人家，而唔係一個冷漠拒人千里嘅老人家。唔講並唔係等於要你黑口黑面拒絕交流。呢個世界應對八卦，同韜話係一門藝術，更加係一種高深嘅修養。你要學識點樣打太極，太極嘅精髓係乜嘢？係借力，打力係圓融，係令到對方嘅力消失於無形，而你自己一啲力都唔使出，仲要令對方覺得好舒服。例如，當有人走嚟問你，喂，你而家退休金夠唔夠使啊？聽講你層樓升咗好多喎，發達啦。你唔需要直接答佢夠定唔夠，更加唔需要講個實際數字出嚟，你只需要笑一笑，然後用一啲萬能嘅說話帶過佢。你可以話，唉，都係咁啦，普普通通夠食夠行就算啦。邊有你咁本事？你個仔咁孝順你就安樂啦。我恨都恨唔到你，仲可以好快咁將個焦點轉移翻去對方身上，讚嚇佢，問下佢啲仔女近況。你咁樣講，不單止冇暴露自己嘅底牌，仲送咗頂高帽俾人，大對方俾你讚一讚，飄飄然就唔會再記住要追問你。呢啲就係語言嘅藝術，將個太極推手推返俾對方，佢仲要多謝你。第二招就係要多聽少講。呢個世界人人都想表達自己，個個都爭住想講嘢，真正願意聆聽嘅人少之又少。正正因為咁，一個好嘅聆聽者反而係最有力量、最得人心嘅人。你聽人講嘢，你係喺度接收信息，你係喺度觀察對方，你掌握咗主動權，你知道咗佢嘅底牌，而佢對你嘅底牌一無所知。而且由能量嘅角度嚟講，聽人講嘢係積福嘅。你提供咗一個空間俾人宣泄情緒，你就係幫咗人。呢個係一種無謂布施。相反，你講人是非或者將自己嘅秘密講出嚟，你係喺度損耗緊自己嘅德行，做緊折墮嘅事。所以喺聚會嘅時候，你盡量做嗰個點頭微笑嘅聽眾，而唔係做嗰個口水花四濺嘅主講者。當你大部分時間都係聽你，唔單止保護咗自己，仲贏得咗人哋嘅尊重。人哋會覺得你呢個老人家好有內涵，好穩重，好有修養，會更願意親近你。最後就係要學識內斂神采。乜嘢叫內斂神采？就係你要將你嘅喜悅、你嘅成就、你嘅好運收埋，由外在嘅鋒芒轉化為內在嘅光芒。你好開心，你唔需要靠把口話俾人知，你面上嗰種由心而發嘅平靜同滿足，嗰種眼神嘅篤定，就係最好嘅證明。呢種氣場先至係最有震懾力，最令人敬畏，最令人想追隨嘅。你睇下嗰啲真正嘅高人深山嘅老和尚，佢哋從來都係好安靜、好平凡，但係佢哋身邊就係有一股令人好舒服、好想出親近嘅力量，好似一個溫暖嘅磁場。呢種力量就係源於佢哋將能量全部內收，冇任何嘅外泄，已經達到咗返璞歸真嘅境界。你千祈唔好羨慕嗰啲成日要喺人群中做焦點、高談闊論嘅人，佢哋嘅能量就好似一個冇閂到水龍頭嘅水池，嘩啦嘩啦咁樣流走晒，最後乜都剩唔低，只會覺得空虛。你要做嘅係一個深不見底嘅寒潭，表面平靜如鏡，但係內裏蘊藏住巨大嘅能量。無論外界點樣風吹雨打，你都係咁平靜。好運要收埋，先會越滾越大。呢個就係內斂神采嘅精髓。講到尾，人生去到晚年就係一場關於能量管理嘅終極修行。你前半生喺度做加法，不斷累積財富、名譽、人脈，乜都想要。但係後半生你要學識做減法，減低不必要嘅社交，減少不必要嘅言語，捨棄多餘嘅慾望，將所有嘅能量
都集中返喺自己身上，用嚟維持你嘅健康，保護你嘅家庭，圓滿你嘅心靈。呢3樣秘密，你嘅經濟底牌，你子女嘅過錯，你未實現嘅大計同善行，就係你能量庫嘅3道最重要嘅保險。你一定要將佢哋鎖得實一實，唔好俾任何人有機會打開佢。你要做自己生命嘅保安員，守護神，守住你晚年嘅福氣，直到最後一刻。如果你覺得今晚我呢番說話好似一道閃電咁劈開咗你心入面嘅迷霧，又或者令你諗通咗一啲糾結咗好耐，令你夜晚瞓唔着嘅問題，我好希望你喺下面留言區打低4個字，就係我守得住。唔單止係話俾我聽，更加係話俾你自己聽，話俾個天聽。你由呢一刻開始下定決心，要守住自己把口，守住自己嘅福報。你唔好睇小呢個小動作，呢個就係一個好強嘅心錨，係一個對自己嘅宣誓，係改變命運嘅起點。你每打一次，你嘅決心就加深1分。我成日都話，我哋呢班老友記活到呢把年紀，最緊要係有智慧、有定力，唔好俾呢個世界嘅浮華捲走。我開呢個日路順風頻道，唔係要教大家點樣發達，而係想同大家分享點樣可以活得更加安樂，更加有尊嚴，更加有力量。喺人生最後一程，做一個清醒嘅有福嘅老人家，而唔係一個俾人收編，俾人覺得你可憐嘅老嘢。如果你都想同我哋呢班志同道合嘅老友記一齊修行，一齊守住呢份晚年嘅清靜同福氣，你就一定要關注我呢個頻道，撳埋隔離嗰個小鈴鐺。我哋每星期都會喺呢度見面，一齊聽智者言，修清靜心。我哋唔講是非，唔晒命，唔炫耀，我哋只係一齊靜靜地咁樣修好自己，行好呢條順風路。你嘅每一個訂閱，每一個留言，都係對我最大嘅支持，亦都係我哋一齊創造呢個清靜社群嘅力量。最後送一句道德經嘅說話俾大家：知者不言，言者不知。真正有智慧嘅人，佢嘅說話唔會多，佢嘅能量係內斂嘅。而嗰啲喋喋不休嘅人，往往都係冇智慧嘅，因為佢哋嘅能量已經由把口度漏晒。守住口，福字嚟，呢個口就係你成個人能量嘅總開關。你控制到佢，你就控制到你嘅命運。我哋下一集繼續喺呢條智慧嘅路上，一齊結伴同行，直到生命嘅盡頭，日路順風。